公立醫院加價，私立醫院即刻減價。咦？玩緊咩呢？呢個完全係商業嘅因素。我哋唔好太過依賴我哋嘅醫療體制，唔好太過依賴我哋嘅西藥。點樣醫？我哋自己揸主意。條命係我哋嘅，死唔可怕。我怕咩啊？我怕死之前捱苦，我怕死之前冇尊嚴，我怕我死之前冇自由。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大家好，我係本土養殖 Alex。呢條片好認真，咁同埋怪怪地。點解怪怪地呢？因為一陣間有一節係嗱，我唔知你哋有幾多個人真係 subscribe 咗，而好容易睇到我啲 short 啊。我 post 咗呢條 short 咧，其實嗰日係有感受，好想同大家講下，或者好似我平時咁，我叫得醒一個得一個。咁嗰日係我去醫院探朋友嘅情況嚟嘅。咁但係咧，我朋友係麻醉咗，所以咧，我哋一班朋友上到去探我嗰一位朋友咧，係傾唔到偈，係成嘅。咁但係咧，我唔喺呢度講太多，因為咧中間有一節仔嘢，我係唔小心越講越長嘅又。咁咧就係講翻我嗰日嗰個心情啊，嗰啲咁嘅嘢，同埋我朋友少少來龍去脈啊咁樣。但係我嗰條片有主題嘅，係我呢條片嘅後續嚟嘅，因為有感而發咧，就講到好長啦。咁變咗我嗰條片係40幾分鐘咁樣嘅。咁所以我就諗一諗下啊，唔係啦，反正我都想講少少醫療上嘅嘢，咁就將我嗰一節剪翻出嚟。咁所以咧就你會喺我嗰個案面嘅後續嗰度咧，會有少少咁怪佢喺度講咩啊？點解有啲嘢好似冇咗咁樣嘅？就係因為我突然間喺嗰條片裏邊抽走咗一啲嘢放喺呢條片裏邊，順便我想講下我成日講嗰個醫療嘅制度嘅問題咁樣。因為7月1號之後有啲新嘅玩法啦嚇，元旦公立政府加咗價，咁之後就有啲唔同嘅嘢啊咁樣。咁但係輕輕講下咧，因為我係好想大家知道下嘅。你可能會覺得哇，你講咩啊長毛，即係嗰啲咁嘅嘢啊嚇。咁但係希望大家都明白，我係好樂意分享嘅。咁而且喺呢啲公眾平台咧，我已經盡咗我嘅能力可以講嘅，我都盡量講㗎啦。即係一如我呢幾年，大家一路喺度望住我個 YouTube channel 嘅發展，我就將所有嘢透明嘅。所以即係有啲嘢喺呢個時勢上，我亦都唔方便講得太白。希望你哋唔好嫌棄到喉唔到肺。我係盡咗我嘅能力，講得嘅我都講晒，講得嘅我都講咗㗎啦。我都希望喺我講得嘅地方裏邊，又係好似我一直嘅理念咁樣，我越早講出嚟，踢醒得一個得一個。我係咁嘅理念嘅啫，係啦，我唔婆媽啦，不如先睇咗我剪出嚟嗰一節仔嘢先，就係講我去咗醫院探我朋友嘅感想咁樣，亦都唔係有好多內情喺入邊，因為我始終冇徵詢過我朋友屋企人同意，所以我輕輕冇人物性啊，淨係我個朋友啊，亦都講咗佢大約個流程啫，中間冇好仔細嘅嘢，因為係人哋嘅嘢，我唔可以咁樣做。我哋睇咗先。我有個大我3、4年嘅朋友，突然間腦炎，咁之後就腦癌咁樣，翻到嚟香港終於開刀啦，拖咗好長時間，一直都冇醫生夠膽講咩事，冇人夠膽孭飛，都仲係好官僚嘅嘢，個狀態跌得好緊要。咁我諗我個朋友都唔介意，不如我講詳細多少少。因為有得對比下，我哋唔係要稱邊度個醫療制度好或者嗰樣嘢嚇。總之咧，我呢個朋友咧就係本身係去咗台灣探個女，個女喺嗰度讀書，上機已經覺得唔對路，咁諗住冇嘢啦咁樣，頭痛啫，大家都會有噶啦，唔夠瞓啊或者嗰樣嘢攰啊咁樣。點知落機嘅時候咧就已經覺得咦喂唔對路喎，腳步浮浮又唔伶俐啊咁樣咯喎，咁就送咗去台灣嘅醫院。咁台灣咧就3、2日之內已經做晒所有檢測出嚟，有晒報告，醫生係攞住個報告咧同你傾點咁樣。咁但係因為佢哋唔係國民啊嘛，佢哋唔會俾你擺喺前邊而幫你醫病點，而且個醫藥費係好勁噶嘛。到最後咧，佢哋喺嗰邊留咗成個月嘅，喺醫院入邊，一路喺度檢測咁樣。咁到最後咧，好啦，到最終好彩有買旅遊保險。咁之後咧就喺馬來西亞飛咗個醫生過去台灣
同佢一齊搭醫療專機翻嚟香港。醫療專機嗰個馬來西亞醫生咧就同你辦好晒香港嘅入院手續，之後交低晒佢喺台灣攞到嘅所有資料、飛機嘅狀態點俾香港嘅醫生之後咧，佢就走啦咁樣。我個朋友咧嚟到香港嘅時候咧，都仲講得出自己身份證 number 同埋名啊嗰啲咁嘅嘢嘅。之後入咗醫院，大概連嗰個馬來西亞嘅醫療醫生就話：我從來未試過有一次嚟到香港預訂好晒，佢明知我哋會飛過嚟，係有位俾我嘅病人嘅咁樣。今次都係一模一樣啦。嗰位馬來西亞嘅醫生就話：我冇常理啊！我平時我做咁多呢啲都係咁樣噶啦。到最後我個朋友等咗10個鐘之後先至可以上房。上咗房之後，總之24小時裏邊咧，我個朋友已經開始連個女都唔認得，人唔認得，開始陸陸續續嗰幾日裏邊退化得好快。之後佢個太太就聯絡我哋話：你哋可唔可以過嚟探佢 call 翻佢啲 memory 啊咁樣，或者睇下有冇邊個會刺激得到佢講多少少佢以前生活嘅嘢。佢5點鐘開放到8點鐘探病，我朋友就係5點前做咗嗰個抽骨髓去化驗嗰件事，但係佢嚟到香港抽咗3次骨髓，咁係幾痛苦。咁但係我個朋友係麻醉藥未過嘅，咁嗰一日個日頭咧，其實我同啲朋友咧都係大家個心情有少少沉重嘅，就係，如果佢上到去又瘦咗好多，又唔認得我哋，係啦，我哋要有定呢啲咁嘅心理準備上去噶嘛。亦都同一件事就係話，我哋作為朋友都係咁。你諗下，佢唔認得佢嘅太太，唔認得佢個女，唔認得佢阿媽阿爸，你諗下嗰個心情係點樣？咁之後我哋上咗去傾唔到偈啦，因為佢一直喺臥病啦嚇，即係麻醉藥未過啦嚇，咁啊同佢太太啊同個女傾多啲偈啦，咁亦都喺佢耳邊講咗好多快啲醒上嚟浸泥鯭啊，佢好中意上嚟浸泥鯭啊嗰啲咁嘅嘢。喺嗰2個鐘入邊，除咗我同佢太太同埋阿女傾偈之外，我就一直喺度望住佢吊個盒抗生素啊，喺度一滴一滴一滴咁樣啦。咁同埋咧，嗰間房8個人房嚟，咁但係執咗10個人。第一晚係執咗唔知12個人，突晒出去，一直聽到左右隔離嗰啲喺度嗰啲聲啦，又或者點解唔死啊？我直頭係聽到呢啲對白。嗰一刻我就即刻喚醒咗我自己，就係我平時喺呢個 channel 裏邊講好多就係我哋寧願保健都唔好花錢去醫病。亦都睇過我前日出咗呢個 story 啦嚇，好多人唔願意轉自己嘅 lifestyle，唔願意運動，寧願去醫院嗰度排隊。呢個放大多少少俾大家睇下，呢啲係真係好現實嘅事嚟嘅。例如呢啲咁樣，你哋頭痛一夜就食藥啦。後生女，我以前啲同學 M 痛食藥啊，哇頭痛啊唔得，我要繼續工作啊，食藥啊。我覺得真係唔係咁樣。有啲咁簡單嘅天然方法喺度，點解我哋要食咁多藥落去？即係有好多呢啲問題，即係大家真係要深思熟慮一下。對唔住，我個開場白又講到咁長，我希望你哋真係靜靜地望一望我呢條吊鹽水呢條 shot， 我希望你哋感受到唔過癮嘅呢件事，我真係好語重心長地分享俾大家嘅，亦都希望大家集一集氣，希望我個朋友早日康復啊！其實我琴晚都去咗睇佢嚟，我唔講太多佢嘅嘢啦，我只係想俾你哋知道，我哋唔好太過依賴我哋嘅醫療體制，唔好太過依賴我哋嘅西藥，我哋現有嘅西藥，同埋醫生，我重申一次，係幫我哋手監察我哋嘅身體狀態。話俾我哋知，我哋嘅身體嘅問題點樣醫，我哋自己揸主意。條命係我哋嘅，辦法總比困難多。呢啲又係好老土嘅説話，但係呢個事實嚟嘅。特別喺我哋嘅身體、我哋嘅健康上邊，電療、化療、手術、麻醉、西藥唔係唯一，絕對唔係唯一。我嗰個朋友未去到咁嚴重嘅時候，醫生同我朋友個太太講過。我哋可以將佢個腦入邊嘅嘢攞出嚟化驗，而設計一隻標靶藥俾佢。咁嗰隻標靶藥咧，38,000蚊一個月，要食幾年？嗰度幾廿萬嚟嘅，我就當你60萬，唔好多啦，60萬解決得晒。我有個 package，60萬，我包晒你，
到你搞掂為止。即係例如啊，你試下將呢60萬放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去優化我哋嘅生活，絕對值得啦。我成日講嚟講去都係咁樣。仲有喎，到你病先嚟醫，我嗰2個鐘頭我都覺得哇唔好喎，更加喚醒咗我就係、原來瞓下覺走係真係天大嘅福分。我喺屋企走，我之前一晚都係自己沖涼、冚被瞓覺。哦，拜拜，開開心心，有尊嚴，唔需要受任何痛症之下走。我唔想喺醫院上面俾我死啦！我唔想聽到左右隔離有啲咁嘅嘢，我唔想圍住我嘅成班朋友都好擔心我、憂心緊緊咁樣。龍醒啊龍！喂，我唔想咁樣。喂，一齊揸電單車啦龍！我唔想咁樣。我呢段開場白真係實在太長，但係我真係好有感受喺呢件事上邊。係啊，都沉重㗎嗰條片嗰陣時。我朋友而家個 update 就係佢翻咗嚟香港1個月唔夠啦嚇，差唔多1個月啦。好大雨啊，對唔住啊！嗱，你哋見到我後邊好大雨，所以我講大聲多少少，因為啲帆布頂落雨落到滴滴答答咁樣。我講大聲少少啊，唔好意思。咁我個朋友咧喺香港冇人夠膽揸 fit，一路喺度驗就用住啲藥去頂住先啦，一路喺度不停喺度吊抗生素咁樣。咁到最後咧就開咗刀之後咧，個醫生就同翻屋企人講就話我哋個腦咪好多坑紋嘅，開到刀之後咧，嗰啲坑紋已經冇晒，個腦係腫脹嘅，所以嗰個腦壓咁高。腦我成日都講好似肥豬肉咁樣騰騰震啫喱咁樣噶嘛，朋友個腦咧已經係唔同咗質地噶啦咁樣。而家攞咗啲組織去切片化驗，就睇下有啲咩事而設計一啲標靶藥俾佢啦咁樣。嗱，朋友嗰度咧我唔再講噶啦，我希望大家知道，即係咧人哋嘅事我唔可以咁樣講翻我今集想講嘅嘢。而家香港嗰個我唔係批評，我純粹將而家有嘅嘢同大家分享，即係攤出嚟分析下咁樣啦嚇。我哋元旦咧，公立醫院咧就加價之餘咧，好多藥都唔再包噶啦而家。同埋我有少少嘢要更正嘅。我之前一直都講過話，標靶藥而家係唔知頭一劑你就算買咗保險都唔包，即係嗰啲咁樣噶嘛。我個由客人變咗好朋友嘅 Grace 咧，佢係一個好資深好好嘅保險從業員，佢係好照顧佢啲客人嘅。我亦都有件開心事嘅分支講俾大家聽。我暫時係冇一個好完整嘅數據嘅，咁但係我都照講先。我有一集係講過話，阿 Grace 係好想今年跑晒數之後咧，就再去非洲行德蘭修女嘅路。今次再去，阿 Grace 係第2次去㗎啦。所以我就好想睇下點樣可以幫到阿 Grace 過去完咗呢個心事，攞咗一啲新嘅資訊翻嚟感染埋我。好似 Beyond 黃家駒咁樣，佢去咗非洲之後作咗一紮歌，光輝歲月啦，係講曼德拉啊。佢有一紮歌 Amani 啊嗰啲咧，係佢喺非洲見到啲細路啊各樣嘢嘅時候感染到佢而寫出嚟。咁呢啲歌係名留青史，到而家我仲覺得好好聽。尤其是而家老下咧，有時夜晚我一個喺魚排聽下咧，聽到眼濕濕，個情感好犀利。琴晚又係落晒大雨啦，咁冇嘢做到。其實我有好多園藝嘅嘢要做，但係因為我而家呢啲係遮陰棚，我冇帆布，咁所以落雨我就唔可以出去整園藝嘅嘢，因為我想我啲植物曬多啲太陽。咁所以咧就咁喺入邊寫下我啲 recipe 啦。咁我就好中意開住個電視，有啲背景音，即係背景嘅戲啊或者音樂。咁我走去睇翻嗰個 School of Rock 嘅，我好中意呢個戲。我諗我睇咗20次嘅。琴晚又揾佢嚟做背景音樂啦。咁一路喺度寫我啲 recipe，我嚟緊想出嘢嘅 detail 啦嚇。咁同埋我而家係成日將我所有發酵嘢都寫到好仔細。我係希望一步一步將佢傳俾我啲 A 仔咁樣噶嘛。我都好建議大家睇下呢套戲，因為好溫情啊，冇特別嘅衰人啊，即係一套愛嘅戲嚟嘅。咁就係講一個中意搖滾嘅爛人咧，就
一次機緣巧合之下去咗學校教書，咁就發現咗班僆仔原來音樂好勁，但係啲家長成日都唔俾啲僆仔玩啲好現代嘅音樂，即係彈吉他唔係咁樣彈嘅，係嗰啲古典吉他咁樣彈法嘅，即係嗰啲咁嘅嘢。咁又唔俾啲僆仔接觸啲好現代嘅嘢啊，覺得係好壞啊 ，rock and roll 係衰啊嗰啲咁樣啦嚇。呢個爛人嘅老師同班細路中間嘅訓練過程裏邊有好多佢哋互相感動到嘅位啊咁樣，到最後咧就係夾硬去咗一個比賽裏邊，嗰班家長係好反對情況之下去晒現場睇啲細路表演，原來我個仔咁樣㗎咁樣。最尾有一幕咧就係因為佢係偷出去㗎嘛，咁個校長應該係好嬲嘅，咁但係班細路個表演太好，個校長就衝咗去後台。嗰個爛人老師諗住死梗啦，俾佢鬧死嘅嗰啲咁嘅嘢啦。咁點知原來嗰個校長係好開心啊！原來我啲細路可以咁樣啊！哇！喺嗰一幕我都睇到眼濕濕。其實冇嘢㗎，咁但係係咯，可能大咗啊！而家我都冇諗過套戲，我睇咗20次㗎啦，但係好多呢啲感觸喺度咁樣。哎呀死啊！我又講下又走咗去講其他嘢添，對唔住啊！我要講對唔住呢個，因為唔關大家事嘅，我係啦喺度發表啊。OK， 我講翻我今日個主題先。公立醫院加價，私立醫院減價，而且藥費同減價係分開嘅。咁我就講到去嗰個標靶藥嗰度啦嚇。阿 Grace 就即刻矯正翻我，就係話而家好多保險都係包埋嗰個標靶藥嘅。嗱，喺我朋友呢個案例上面，我可以講俾大家聽。我個朋友一翻到嚟香港之後咧，香港個醫生啊，唔係台灣嗰個係講話係貴嘅。咁但係佢哋都決定咗翻香港醫，咁呢個係好正常嘅選擇嚟嘅。咁我嗰個朋友咧，我再講多次就係嗰個醫生同我朋友個太太講就係話，我哋喺佢個腦度攞咗啲組織出嚟度身訂做一啲啱嘅標靶藥俾佢。咁嗰隻標靶藥咧係3萬幾蚊一個月，要食3年。哇！嗰條數好誇張。阿 Grace 嗰度咧就同我講咗，原來而家係有保險包嘅。所以如果你哋我講下講漏咗，對唔住啊！我頭先有一個分支嘅咧，就係我有一集講過，就係話我希望幫阿 Grace 可以快啲去非洲行第2次德蘭修女嗰條路啦嚇。喺嗰一集裏邊咧，我其中有一位我嘅觀眾真係走嚟揾我，佢個仔30幾歲啫，完全買唔到保險。由嗰條片到而家過咗6個月㗎啦。嗰條片一出，我已經收到我呢位觀眾嘅 message， 我就即刻將佢同阿 Grace 串埋咗一齊。阿 Grace 花咗好多心機時間幫佢破解呢件事。阿 Grace 係宏 X 保險嘅，宏 X 保險批保險嗰班人都做咗好多從來未試過嘅嘢。阿 Grace 做咗27年保險，佢從來未試過接過嗰個部門嘅直接電話。因為佢哋永遠都係傳嚟傳去啊 email 啊 message 啊，或者有中間人做嘅。因為件事太特別，阿 Grace 直接收到嗰個部門嘅電話，阿 Grace 自己都好詫異，經歷咗好多嘢，到最後啱啱喺上幾個禮拜啱啱發生嘅啫。上幾個禮拜終於幫到我嗰位觀眾嘅仔仔買保險。咁而且咧，我聽到呢件事之後咧，我就同阿 Grace 講，你可唔可以寫大約啲 timeline 俾我知道？我想將呢一個奇蹟分享俾大家。阿 Grace 就話好，但係我要問咗事主先咁樣。咁所以咧，我而家係未有呢個 timeline 喺度，但係我知道阿事主已經岌咗頭㗎啦。嗰啲私隱啊嗰啲嘢已經係 OK 嘅，佢哋都覺得阿 Grace 係幫得佢哋好緊要。呢個係喺保險裏面嘅一個奇蹟嚟。實不相瞞，我亦都啱啱幫阿 Grace 買咗4份保險。全部都係保護住我本土養殖同埋共濟嘅保險，因為我而家背負住太多嘢，我係需要一啲保險去保護住我之後，或者我有啲咩事，即係我成日都講啦，有好多嘢突如其來。我個 friend 嘅情況可能噗一聲喺我身上發生，我唔知道，又或者我係突然間大吉利是撞車，我唔知道，意外就係意料之外啊嘛。咁所以我都係要保障住我而家，例如我成日叫啲僆仔嚟開工，咁我都要保障住佢哋。就算我有啲咩事，佢哋都可以有一段時間可以繼續喺度開工。就算我要執笠又好，俾政府接管又好，咁起碼佢哋都仲有時間可以慢慢轉第二啲跑道啊，或者各樣嘢。嗱，我梗係唔想啦。咁但係如果
我有啲咩意外嘅，我已經無能為力。所以點解我成日好多嘢都成日想拉埋大家一齊，就係因為我唔想將所有嘢喺晒我一個人裏邊。第一，我能力有限；第二，我冇背景；第三，我都有畢業嘅一日。嗱，病我又覺得我應該冇咁快嘅，咁但係意外又點呢？真係唔知道。咁所以我都好想留定條尾巴，係我有啲咩事都繼續可以行。係啦，咁所以我就即刻揾咗阿 Grace 幫手。咁阿 Grace 亦都分析得好清楚俾我知道，我哋個觀念上真係要改一改。如果你有一個好嘅人喺度幫緊你嘅話，保險真係唔係真係一個商品嚟嘅，佢真係喺你有事嘅時候幫你應急。我前半生嘅保險係一個我認識咗我阿爸好多年嘅人幫我哋搞嘅，咁但係呢中段佢做得太輝煌，就俾晒個助手我唔滿意嘅，有問題。咁之後我越睇就係越唔對路，而且我亦都將我舊有屋企人幫我搞嘅保險俾咗阿 Grace， 阿 Grace 亦都分析晒俾我知道。我亦都係呢件事令到我即刻決定 Grace， 你知道我而家嘅需求或者我嘅心態係點樣，你可唔可以幫我諗一啲好啱我一路營運住本土同共濟嘅嘢落去啊？咁樣咁之後阿 Grace 就做咗好多晚，夜媽媽都喺公司同我 message 緊 ，thank you 啊 Grace， 多謝你啊！你數面睇落係我幫襯緊佢，但係喂人哋唔係喺度。嗱，我知道好多保險嘅人係真係生意商品嚟嘅，阿 Grace 唔係，佢解釋得好清楚俾我聽，我直頭話唔聽㗎，我話你唔使同我講，我聽唔到呢啲，我信你，你俾我簽，佢都死都話唔得，你俾1個鐘我盡快講晒嘢俾你聽，到最後玩咗我4個鐘，咁但係4個鐘裏邊連我都吸收到好多嘢，所以一個負責任、一個善良嘅保險經紀係好重要，我好樂意將阿 Grace 介紹俾大家。我冇着數㗎，我真係用個心㗎咋。你哋有需要嘅留言俾我，就好似我嗰個觀眾咁樣，我就將你哋穿埋，就係咁樣奇蹟發生。你聽我呢個奇蹟，阿 Grace 寫好晒啲 timeline 出嚟，大約咩時咩日發生咗啲咩事，咩時咩日個上頭又講咗啲咩，又話搞唔掂，又點，到最後而家搞掂晒。我自己都好開心。阿 Grace 直頭啊，講親都眼濕濕啊，佢超級感恩。好啦，我講太多啦。總之就係你哋有需要嘅，你同我講，我係冇着數啊。阿 Grace 雖然佢係從業員，但係佢1分錢1分貨。我前日收到一個 YouTube 有位觀眾話，嗱，我唔知佢係咪話我都留咗言，我賺得多。佢話我嘅接地氣嘅氈太貴啊，你喺淘寶或者喺蝦皮大把300-200蚊嘅嘢。嗱，如果你話我賺得多呢，你真係唔熟我。第一，第二，你唔好攞啲地攤貨去同我啲名牌比啦。你啲地攤貨，其實我唔回應嘅，不過我講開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比喻。你估嗰啲地攤貨我未試過咩？點解我搞到咁大壇？我要拍2條片去講接地，我唔止2條添。第一條係講接地氣嘅好處啫，之後就開始講其他，咁之後最尾嗰條就係專係講我張氈點用。我唔需要花呢啲心力去做呢件事，咁但係就話我真係試過晒嗰張嘢係1分錢1分貨，而且人哋真係有呢啲科技，淘寶蝦皮，哎呀唔好講啦，即係你用啲地溝油去同我嗰啲意大利入翻嚟啲橄欖油比啊，唔好玩啦，唔係咁樣，有好多嘢講真，你哋買嘅 supplement 就真係唔係1分錢1分貨啦。我今集嘅主題醫療嗰個制度都係可以講到一啲唔係1分錢1分貨嘅事，但係我張接地氣氈我冇圖利㗎，我張接地氣氈就係1分錢1分貨。阿 Grace 嘅 service 就係1分錢1分貨。好啦，我講翻正題啦，對唔住我又好長氣，但係嗰件事確實係好鼓舞，嗰個保險買得成係好鼓舞嘅事嚟嘅。咁啊好啦，我講翻啦，公立醫院加價，私立醫院即刻減價。咦？玩緊咩呢？呢個完全係商業嘅因素。帶頭減價咧係中大，但係如果你哋有留意嘅話咧，中大而家係超級 aggressive 嘅，好主攻嘅。我唔知得多，但係我知道高柏開咗一間中大嘅中醫診所，河畔開咗一間中醫診所。咁你可以知道佢哋係好喐緊呢件事。
而且仲要減價去喐，個減價幅度唔細㗎。例如我哋平時半夜有啲咩事，喺冇預約嘅情況之下送去急症室睇醫生，你埋得單都2000幾蚊走唔甩㗎啦，2000中尾走唔甩，3000蚊樓下走唔甩㗎啦。攞埋藥啊，坐好多個鐘頭，半夜急症室發生，離唔開呢啲價錢。但係而家佢減到去1000蚊樓下，800蚊，連埋藥都係100-200蚊。180蚊係3日藥，220蚊係5日藥嗰啲咁嘅大概嘢。咁但係中間當然有好多藥係唔包你㗎啦。咁但係而家嗰啲係講緊嗰啲普通嗰啲腸胃炎啊、上呼吸道啊嗰啲咁嘅嘢咯。但係你睇翻係好黐線嘅減幅嚟㗎，3000蚊樓下跌到去1000蚊樓下喎。咁呢件事係好瘋狂嘅。如果你喺日間發生，成件事仲要平啲添。日間發生，而家急症室嘅私家醫院嘅門診跌到去400蚊。咁400蚊又加翻我頭先講嗰個藥費，180蚊3日藥，220蚊係5日藥。咁你夾埋都係1000蚊樓下，咁你就可以去醫院睇門診。而家好多時就係話，你喺屋企樓下嗰個醫生，有時佢哋真係爆到你想埋去 book 都難 book。你冇睇開，你根本唔需要入去，因為冇睇唔到。尤其是流感高峰期啊嗰啲，你排都排唔掂咁樣。咁所以大家都去開始，連呢啲醫院都去搶呢啲餅。咁第一啦嚇，咁第二咧就係我覺得，因為而家香港好多人走咗返大陸醫病。嗱，呢件事咧都唔好諗住你哋走到正面。嗱，我哋試幻想下，其實有幾多國內人衝嚟香港睇病？咁點解我哋會因為價錢而衝返上去睇病？亦都有人同我嗰位瞓醫院嘅朋友講過，喂，你哋喺香港標靶喐親都10萬、8萬、幾廿萬咁樣嘅喎，國內成2/3起碼價咁樣。咁但係咪咁做呢？係咪咁樣諗法呢？同埋嗱，有一樣嘢仲衰啲嘅，而家好多人用一隻糖尿病嘅針藥打喺肚邊嘅嚟減肥，唔好咁黐線好冇啊！為了靚靚，為了靚靚，犧牲一切要靚，靚靚女仔都希望得到，靚靚男仔都希望娶過。靚靚香港小姐人人爭，係咪啊？好黐線喎！呢件事唔好咁樣玩自己嘅身體啦，值唔值得啊？好瘋狂啊！呢件事我覺得好啦，呢件事瘋狂，用糖尿藥嚟減肥，更加瘋狂嘅事就係佢哋返大陸買呢隻糖尿藥去減肥。係咪黐線㗎？唔好玩呢啲嘢啦！你知唔知我哋嘅血糖啊、胰島素啊、膽固醇嗰啲嘢一亂咗係幾難啊？幾難翻轉頭啊！唔好咁黐線好唔好啊？人哋設計出嚟唔係俾你咁用㗎。可能我對醫學嗰個認知啊，各樣嘢都係好少。可能有好多人會覺得你行開啦，漁民，你養魚嘅啫嘛，你邊有資格講呢啲嘢啊？但係我哋用常理去推斷。係唔係應該為咗減肥而咁做啊？點解唔正正經經走去做運動啊？到最後你貪圖享樂，用呢啲咁嘅捷徑去減肥，你肌肉流失有咩謂啊？既然你咁貪靚，不如去操個完美胴體出嚟，個個都好似啲英雄漫畫嗰啲完美胴體出嚟啦。你夠肌肉嘅話，其實個肌肉已經可以幫你控制好晒啲血糖啊嗰啲咁嘅嘢。你又使乜需要走去打嗰啲針啊？點啊？係咯，唔好咁樣啦，好黐線呢件事。國內有啲咩買唔到啊？一級保護動物都買到嚟食，買到嚟養，買到標本嗰啲藥用乜易啊？當然唔識人亂買就梗係買到啦。咁但係究竟你打落身嗰啲係咩呢？會唔會有啲情況係因為中間有啲貪心嘅人溝咗水落去呢？係咪啊？你打得半支咧，賣平咗咁多，哎呀，有好多呢啲嘢啊！但係唔好咁黐線啦，人哋醫糖尿病㗎，糖尿係好麻煩嘅事嚟㗎。但係你哋為咗美容而走去搞呢啲嘢，真係唔值得。美容裏邊有好多問題嘅，抽脂我唔建議啦。哎呀，有好多嘢都覺得好黐線啊，唔好咁樣。
你要翻轉頭嗰陣時，真係恨錯難翻。好啦，我又講翻主題先。幾個原因，私立醫院減價啦嚇。我頭先講咗啦，第一就係因為好多香港人翻國內醫病啦，有一個咧就係佢要搶公立醫院嗰班客啦嚇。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反正我嗰間醫院都係請咗咁多醫生喺度，管理層嘅人我就睇數嘅啫，我係管理層，我唔理你點。甚至乎而家醫院已經可以請國內醫生落嚟㗎啦嘛。咁總之我就咁樣使費咗出去啦，我要翻數，所以就話個醫生一晚咁得閒坐喺度，我收平啲，接多啲客翻嚟，佢做到爆晒，其實冇所謂㗎。營運醫院嘅人都想自己生意興隆㗎嘛，商業世界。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話商業世界工業生產嘅嘢衰呢？咁樣。第四個原因就係我一直都好想講嘅呢一樣嘢啦，亦都係我成日鬧獸醫嘅嘢。我開個門診好平，引咗你入嚟之後，你入嚟睇少少嘢，我梗係可以平俾你啦。我都唔使同你點樣睇病，你一入到嗱，我係陰謀論咁樣講啫嚇，我係衰人嚟嘅，我個心係賤格嘅，小人嘅心度君子嘅福。我扮演一個小人醫生嘅角色，病人入到嚟，我流感啊咁樣，我已經唔得閒同你睇流感，我已經喺度 scan 你個人。我知啦，你面色黃，我同你講其他嘢。連隨係點樣啊？驗血啊，驗膽固醇啊，驗呢驗路啊，引咗你埋嚟先，驗咗一大爛餐嘢，唔使擔心，我哋有個 package， 8000零蚊驗晒20幾項嘅嘢。如果你要出去驗呢，1萬幾蚊㗎。你就算去公立醫院驗都過萬蚊㗎。我哋而家 package 6000蚊幫你搞掂。有冇買保險？有買保險，仲送多6、7樣。你只不過係俾你嘅墊底費啫。呢一番説話入邊好多玄機喺度，你哋消化下。OK， 有啲人未必知我鬧獸醫啲咩，係咪啊？有好多獸醫一直都係行緊呢一套。我隻動物入嚟，傷風感冒啫嘛，驗，嚇到啲主人死。到最後，總之你入親嚟，你冇7、8千你走唔到啊！攞埋藥過萬㗎啦，玩緊呢一套。我私家醫院，我個門檻撳到咁低，你入嚟啊！你唔使去屋企樓下睇啦，屋企樓下排晒隊，過嚟我度睇。過到嚟我度睇，我就話俾你聽，你有肝病，有咩病？嗱，而家好多人都會問啊，其實咧我又瞓唔着啊，有咩方法啊？醫生呢？嗱，我唔係醫生，我都有好多，咁就種正下懷啦。唔係喎，講多兩講唔對咯喎，喂，我轉介你去咩啊？不如你買咗嗰個6000蚊嗰個 package 之後，喂，你嗱你嗰啲啊，講真，而家咧好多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啊，我哋有時都要諗下，例如而家我哋嘅上下血壓嘅標準，同10年前個上下血壓標準，同20年前個上下血壓標準，同30年前個上下血壓標準，一路喺度收窄緊。無論係血壓啊、膽固醇啊、血嘅指數啊，乜鬼嘢都係咁樣，一路收窄落去，而家驗咗出嚟。其實我喺之前嘅時間裏邊，基本上呢個係健康到不得了嘅數據。但係而家醫生喂窄界喎，咁點啊？開啲藥你好嘛？開劑藥過你好嘛？咪咁心急咋？聽我講埋，我有乜嘢唔妥先啦？咩唔妥都係開劑藥嘅啫，冇第二條路行噶啦。攞藥，俾錢，送客。大夫，我一場嚟到，俾我講埋我有乜嘢唔妥先啦？拍硬檔啦，等我講埋先啦。我俾你講，一路行翻屋企一路講啊，到屋企都仲未講完，由頭再講多次添啊！下一位。咁啊死啦！你一開始食咗呢啲藥，你就好難翻轉頭。點解我之前一直都想講又唔？我好婆婆媽媽，因為我背負住好多嘢，我唔可以講太多呢啲。咁但係，係啦，你哋要明白我難處啊！我而家係好難嘅，但係希望我而家盡我能力講得出嚟嘅嘢，希望可以你哋真係消化我講嘅嘢，唔好聽完就算，支持咗 Alex，kick 咗個 like 就算，消化下我講嘅嘢，睇下會唔會喺你嘅身上或者你屋企人嘅身上發生咗呢啲事。我再重申一次，而家嘅醫生係監察器。喺車裏邊咧，佢只係一粒 sensor，幫我度住架車會唔會過熱啊？會唔會啲計油唔夠壓力啊？嗰啲就算數㗎啦。話俾我哋聽，我哋而家有啲咩問題？
點樣醫自己揸 fit，用咩方法醫，用咩藥醫自己揸 fit。中醫、西醫，西醫裏邊都仲有分美國定係歐洲定係澳洲。自然療法，自然療法入邊都仲有好多派，有草藥，有食療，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又或者 cancer 幽頓草啊，嗰啲咩黑面將軍啊，個世界好多刺荔枝葉呢一棵刺荔枝葉，大把嘢可以做得到。嗱，我明白，當你病嘅時候，我梗係想好快解決佢啊。咁但係啲老人家講落嘅嘢真係冇錯，有時有啲嘢真係欲速則不達。嗱，我個人一直都行緊時同機係一對，我哋要珍惜嘅。但係唔好過分心急，你可以心急，但係唔好做心急 L， 唔好過分，係咪？好似我之前咁講，你可以環保，但係唔好做環保 L。有啲嘢去到轉咗牛角尖就係過分，就係 over。我哋唔好 over，我哋要當機立斷，但係唔好太過心急，思考清楚咗先至決定再行呢一步。世界上大把方法，又好似我頭先咁樣講，標靶藥，我朋友個案例幾廿萬，3萬幾一個月食3年，3萬幾一個月食10個月都30萬咯，哇，成8萬啊！我個 friend 嗰度食3年，係喎，我而家先知，我冇計過，我計數渣，我有100萬，我大把方法啦，我使乜甩晒啲頭髮，使乜捱苦，使乜個口爛晒？唔需要喎，又係咁講咯，死唔可怕。我怕咩啊？我怕死之前捱苦，我怕死之前冇尊嚴，我怕我死之前冇自由。我要行住自己換衫，自己沖涼，自己去洗手間，自己死，開開心心、舒舒服服畢業。唔好要我瞓床，唔好要我推輪椅，人哋換衫，人哋沖涼，人哋大小二便，我只係求咁樣啫。我亦都希望可以將呢個理念話俾你哋知道，睇下會唔會影響到你哋。今集已經係好大膽，有好多嘢我都照講出嚟。哇，40幾分鐘啊，剪埋都一定多過半個鐘啊！真係感受下我講嘅嘢，睇咗我咁樣講之後，有啲咩感想留言，我哋喺留言嗰度傾下偈。我應承大家，我喺呢條片出街嘅時候，我騰空多少少時間。嗱，我明白我而家有好多留言，我覆唔晒，咁但係我應承大家呢一條片出街嘅時候，我預留多少少時間俾我自己去同大家喺個留言嗰度傾下偈，因為我知道我帶出咗呢個問題，一定有啲人唔明啊，有啲人想分享佢，因為我喺我嘅片裏邊，例如我啱啱收到我之前講淋巴嗰條片，有一位觀眾就係話我先生喺我唔記得咗日子嘅，就係淋巴癌走咗。咁就多謝我將呢啲事講出嚟，好多人係冇為意。佢先生最開頭就係摸到有一粒粒嗰啲淋巴核，越嚟越硬，後尾到真係面對嘅時候已經係 cancer， 之後走咗。我拍呢啲片就係想盡量 click 醒你哋，開始留意，開始疏順佢，佢順就唔容易變咗做炎症。淋巴變咗炎症就會變 cancer， 所有惡疾都係由發炎開始，記住，所以唔好睇小發炎。我個偶像 Bob Marley 都係因為踢波隻腳受傷，冇處理過發炎之後變咗 cancer， 明唔明啊？我要講嘅就係咁多啦。我有好多嘢想講，但係有機會大家見面傾多少少。舊規矩，我哋喺留言繼續傾，我會預鬆啲呢一集嘅時間喺留言嗰度同大家傾多少少偈。多謝大家。醫生啊，個小朋友韌腳啊！啊？我話個小朋友成日韌腳啊！咁關我咩事啊？你係醫生啊嘛？咁點啊？咁咪醫咯，內外全科啊嘛你。唔好意思，內外全科唔包韌腳。吓？咁內外全科包啲乜嘢㗎？一般嘢咯。點一般法啊？普通病咯。點普通啊？普普通通頭暈身興咁咯。仲有呢？仲有小兒驚風外感發冷無名腫毒外傷骨折腸胃不適屙嘔肚痛4時感冒腰酸背痛小便不暢脂肪積聚性慾減退大頸泡大眼套咁咯。仲有冇啊？
仲有嗰啲皮膚痕癢、精神緊張、健忘、失眠、暗瘡、頭皮飛脂、小腸氣、腎水不足、頭暈耳鳴、口乾舌燥、生蛇生癬、屁股生瘡、尿頻雞眼、胃酸過多、膽固醇過高、吐血嘔奶、鼻塞嗰啲咯。仲有呢？仲有發吽豆、發雞盲、發瘟、發蹄騰、飛蚊症、發耳脹、口淡淡、面青青、生蟲生積、車胎肚、鬼鼠肉、拜肉、出水痘、生鼓脹、禿頭、大冇腦、大眼的多、蚊叮、蟲咬、鴨乸腳、韌腳、主婦手、香港腳。你講咗韌腳，我幾時有講韌腳啊？我聽住你話韌腳噶啦。我先至唔會。嗱，你明明話發吽豆、發雞麻、發瘟、發蹄騰、飛蚊症、發耳脹、口淡淡、面青唇白、生蟲生積、車胎肚、鬼鼠肉、拜肉、出水痘、生鼓脹、禿頭、大冇腦、大眼的多、蚊叮、蟲咬、香港腳、鴨乸腳同埋韌腳喎。我點會咁講啊？咁你講咩啊？講緊啲普通病咯。點普通啊？普普通通傷風咳嗽咯。仲有呢？仲有嘔黃膽水、夜尿、打乞嗤、流鼻涕、扁桃腺炎、腳丫痕癢、骨質疏鬆、胃腩下垂、打思噎。好似仲有噃。仲有呢個懵口懵面、戚眉戚眼、耳後見腮、尖寒尖凍、肌肉酸痛、喉絲燉篤、風濕骨痛、喉嚨腫痛、攣頭縮頸、腰長腳短、心神恍惚、腳仔軟軟、屙爛癟發、牙痕汗多、潮熱脫髮、甩毛前列腺發、大眼的多、發吽豆、發雞盲、飛蚊症、發耳脹、鼻牙牙眼啤啤、鬼鼠肉、拜肉、黐孖筋、長短腳、鴨乸腳、主婦手、韌腳、香港腳。又講韌腳啦，又講啦。我睇你真係發耳脹噃。如果想了解多啲本地養魚資訊同埋健康飲食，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得閒仲可以俾讚同埋留言㗎。